大家好啊，我係博博爸爸啊。今日嚟到屯門公園入邊嘅爬蟲館啊，就想帶大家咧嚟呢一度咧睇呢個爬蟲類動物。嚟到呢度咧，我哋可以睇到一啲活生生嘅爬蟲類動物，同埋咧可以認識一下佢哋嘅。每一個爬蟲類嘅動物咧，都會有一個好詳細嘅解說俾大家認識一下㗎。咁好啦，我哋而家出發啦！如果中意我哋嘅短片嘅話咧，可以俾個 like 啊！如果覺得有用嘅話咧，可以分享俾你身邊嘅人。如果想支持一下我哋頻道，又想收到我哋頻道最新嘅資訊嘅話咧，可以撳一撳訂閱。好啦，我哋而家開始啦。咁首先呢，我哋就要嚟到呢個屯門站，然後咧再去揾屯門站嘅 B 出口，輕鐵屯門。之後我哋直行咧可以見到呢個輕鐵嘅月台，然後咧我哋咧就要轉左手邊。屯門站 B 出口，跟住咧，我哋要繼續沿住扶手電梯嘅方向咧，繼續向前行，跟住咧就會轉左手邊，然後咧我哋咧就會落扶手電梯，落返地面，落到地面之後咧，我哋要向右轉，跟住朝住屯門公園嘅方向繼續向前行。行到呢個位置咧，其實係馬路嚟嘅，大家要注意安全。跟住咧，我哋就會進入屯門公園嘅範圍。喺前邊有個地圖嘅，咁我哋咧就會由紅色箭嘴行到呢個白色箭嘴。左手邊有個路口，入咗去之後轉右，跟住繼續向前行，沿住湖邊。咁其實呢個湖咧真係好大好大嘅，咁我哋咧就一直沿住湖邊咧就繼續朝住呢個爬蟲館嘅方向繼續向前行。雖然呢條路好似彎彎曲曲咁樣啊，其實咧都好似係一條直線咁樣咧，一直咧朝住呢一個爬蟲館嘅方向行咧，我哋就可以揾到㗎喇。行到嚟前邊咧，我哋見到有行人天橋。咁喺前邊呢一個位置咧，我哋咧就要開始轉左㗎喇。咁轉左咧，亦都會經過一個湖，咁亦都係咧頭先嗰個湖嘅盡頭啊。咁喺右手邊咧有個兒童遊樂場。之後咧，我哋繼續向前行咧，就喺個路口咧，就沿住斜路咧行上去，咁就可以望到我哋嘅爬蟲館嘅啦。跟住向右轉，嚟到呢個位置咧，已經係爬蟲館嘅入口嚟㗎啦。咁爬蟲館嘅開放時間咧，就係早上嘅9點至到晏晝嘅6點。咁大家要睇住時間嚟參觀啦。喺出口行返出嚟之後，呢條斜路咧就會有啲爬蟲嘅模型咧俾大家打卡㗎。多謝大家收睇啊！如果你鍾意條短片嘅話咧，可以俾個 like 啊！如果覺得有用嘅話咧，可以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有咩意見咧，可以留言俾我哋㗎。如果想支持一下我哋頻道，又想收到我哋頻道最新嘅資訊嘅咧，可以撳一撳訂閱。好啦，拜拜。如果你哋大家鍾意呢條片嘅話，可以俾返個 like。如果咧你哋有咩意見咧，可以留言俾我哋㗎。仲要撳埋呢個小鈴鐺啊！咁仲要最緊要就係訂閱我哋嘅頻道。